今日過嚟水鄉揾美食啊吓，水鄉美食，哇，正到冇朋友啊！哇，新鮮嘢啊，靚啊，新鮮嘢，哇喂，新鮮嘢啊！啊，游得幾快！禾蟲咧食就一定都好食。係啊，如果係你啲蟲有冇咁生猛啊？我三百個去啦！哇，識喐佢啊！水鄉菜食飲靚白酒，嚟，身體健康啊！燈，哇，好順啊！輸人輸陣啊！正啊！眉豆燒肉禾蟲啊！哇，有啊，真係有啊！幾長啊，成條脷咁啊，大佬！好啊！有花生食落去嗰個爽爽地。燒肉眉豆禾蟲啊！多啲啊！試下先嚇。哇！好有特色，係啊，好味道。生炒禾蟲啊！哇！呢個好味喎，呢個哇啲好香啊！嗰個鑊氣夠啊！哇！禾蟲味好濃啊！呢個壓到禾蟲味呢個正。嚟，哦，正啊！啲配水鄉菜一流啊！爽！哇，正！生炒禾蟲啊！啊，正啊！哇，好有鑊氣，佢咧帶少少焦焦地，好有禾蟲味，水鄉感覺。哇！整個湯飲下先嚇，靚湯，好啊呢個湯啊！啊，焗禾蟲啊！哇！呢個正！哇，好香！啊，焗禾蟲啊，試下先嚇，睇下。哇！禾蟲啊，焗禾蟲啊！嚟啊，胡鬚佬！我幾驚你唔記得我啊！胡鬚佬嚟先。哇，正啊！哇，呢個好香啊！啊，有少少果皮味，正。係啊，我自己唔係啊，大注啲。啊，正啊！嚟生炒菜心啊！生炒菜心。真睇落好嫩喎。焗禾蟲啊，不加蛋不加水啊好香。哇，好香，真係好香。好滿足啊！嗱，飲杯白嘅飲下爽啊！油鹽粉絲蒸禾蟲。哇喂，我又唔係啊！貪心到呢條友，粉絲多咗啊！呢個未試過呢個新菜嚟啊嘛。哇！啲禾蟲嘅味啊，真係越食咧就越想食。正到冇朋友啊！哇！呢個正啊！哇！咁鬼大個口嘅，真係好味呢個。哇！擔當好靚。哇！今日非常滿足，各位拜拜。我試埋個湯啦嚇，正啊！好飲啊！好啊，各位拜拜啦嚇，下期再見。